我一路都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前輩講嘅。又要問佢又要問佢到死，又要扮禮貌繼續嘥心偉氣，其實我係正讀你亂咁錄當係唱 K， 問答好似好有 point， 但係飛到飛起，講呢啲全白，一叫世事無謂咁假，講呢啲迷惑啦，知你啱要講，但我阿徐，清楚你今日會做啲咩嘢？我唔知喎，你話請我食飯啫喎，我哋。係啦，其實你有冇聽過一個字叫做劣食咧？邊個劣啊？低劣嘅劣，粗劣嘅劣，即係食垃圾。唔好咁講，其實都係一種次文化嚟嘅。你中唔中意去嘗試一啲人覺得好核突，甚至乎好難受，但係又想去挑戰佢嘅嘢咧？唔會咯。嗱，我對於飲食同埋食嘢咧，我有個 theory 嘅。就係咧，我一路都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前輩講嘅，就係話食飯咧就永遠咧食一餐就少一餐，即係人生裏邊。所以咧變咗每一餐咧，盡量要求自己咧，盡量都食好嘢嘅，因為你所有嘢同時間一樣咧，係只會翻唔到轉頭嘅啫。所以我本住呢個 theory 咧，我食嘢係幾揀擇嘅。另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有啲人成日都話，因為我係公認喺朋友中，即係朋友之間或者即係大部分人覺得我都係識食噶嘛，唔係食好嘢噶嘛。咁咧邊方面都係擺得落口嘅嘢啦。咁咧就變咗咧，大家都話啊，有陣時成日啲朋友都話喂，有咩好嘢食啊，都叫我介紹。其實我覺得我可以做飲食節目㗎，即係撈可以叫下我，即係我嗰啲去台灣啊、去日本嗰啲我都好稱手嘅其實。嗱，今年嘅書展咧，我見到有啲人咧，甚至乎出一本指南，係教大家搜尋香港嘅本土劣食嘅喎，或者唔同地方嘅劣食嘅喎。咁真係覺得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人係對呢一樣嘢好有興趣嘅可能。所謂劣食嘅嘢，原來你可嚟係標榜或者去提煉，或者去考驗自己嘅勇氣，或者你嘅膽量。咁樣嘢即係見仁見智啦。即係我覺得。食嘢梗係食好嘢，然後喺個味蕾裏邊吸引你嘅好味道嘅呢個吸引力同埋呢個感受嚟啊嘛，呢個咁但係你調翻轉話，我咁即係同你跳分珠針啊，或者玩好多 X game 一樣咯，就係我咁你膽量咯，你夠膽喺20樓爬上去，然後跳翻落嚟咁樣，咁但係當然危險啊，或者其實你會跌親啊，咁你即係好多嘢可以試嘅，咁有啲人中意試呢啲咁。咁但係點解要揾我咧？就呢個最大問題係點解要揾我咧？我其實唔需要劣食嘅喎。劣食啊！嗱，我中文唔係咁好，不過以我所知係咪好似好中意嘗試啲唔同味道嘅嘢咧？會唔會係咧？或者啲唔係咁好食嘅嘢咧？劣食咁啊，首先個劣啦就應該好惡劣嘅意思啦，食就應該係食嘢啦，咁加埋一齊應該係好惡劣嘅食品咯。阿徐，你睇一睇啊！睇咩？生死狀。點解要簽生死狀啊？呢啲嘢都係循例嘅啫，冇事嘅。其實好多人冇事冇簽啦，不如撕爛佢啦。好安全啲、穩陣啲啊嘛。Now TV 做事方法一向都係以安全為主嘅。你填咗係你哋安全啫，冇事嘅。唔係我安全喎。我都信唔過。搞錯！你大嘅標題咩 activities？你真係我唔識英文啊，劣食。冇事嘅，劣食只不過係一個 concept 嚟嘅啫。去到我哋個個睇住你嘅，你簽啦。導演咧？導演有事就要打俾何生得唔得？電話嘅內線。平時我拍緊節目萬幾人嚟探班，咁咪得你一條友。冇事嘅，冇事嘅，道具嚟嘅，打唔通㗎。你解釋下啲英文啦，我見到好似冇，哇個個字都好似危險㗎喎。呢個係斷骨，呢個又唔知心臟病。呢個佢話仲慢埋添。
呢個就浸親，我識英文嘅大佬。以防萬一啫，食嘢點會食到斷骨啊？又點會食到慢啦？冇事嘅，簽佢啦。我支筆冇墨喎，真係冇墨喎支筆。咦？又有翻添，壓你唔到添真係。求其啦。嗱，你真係同你拍咗成6、7集，我真係當你朋友，推心置腹計啦。你有冇點我㗎？梗係唔會啦，我邊一集點過你啊？好啦。我諗唔會專登去試嘅，其實日常生活有時間唔中都會食嗰啲唔係咁好食嘅嘢，但係所以就唔需要特登去報嗰啲團去試嘅。因為我覺得其實除咗試勻啲好嘢之外，我覺得衰嘅嘢都要食下，因為你唔食衰嘅嘢，你點知咩係好嘅嘢咧？亂食就知。喂，葉念琛問啊嘛，係咪啊？咩叫劣食？咁應該啊，導演應該有啲思考嘅。佢話係好低劣定係咩？咁樣劣啊？你想？啲嘢食好難食，好有即係好質素好有問題。哦，咁即係我哋古時代啲阿叔父輩講嗰啲咩撈粗啊，咁似咁嗰啲咁嘅意思。劣食係新嘅字眼嚟嘅。係啊，即係哇，咁都掉得入口嘅咁樣。咪係咯，堂食我通常同埋臘食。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娛樂審死官，我係葉念琛，大家好。練博士，歡迎你嚟到今次我嘅節目。多謝多謝。我而家個心情咧好緊張，因為我就快去死啦。食肆裏邊係出名難食嘅，咁佢話不如人一世物一世就試下啦。因為全香港都知我食開好嘢，咁我就話係時候有報應，就要食翻啲垃圾喎。好多時我哋做嘢咧都會知道好危險嘅，但係呢個危險咧其實係驅使到我哋去做呢件事嘅。我哋諗翻我哋原始嘅時代咧，我哋有陣時有啲人就摘生果係咪？冇乜挑戰性啦，有啲就去打獵嘅喎。咁呢一個挑戰嘅心理就好好啦，因為你去打獵，你肯冒險，所以就咧你得到嘅成果就會多啲啦。可能你會獵到一隻鹿啊，獵到一隻豹啦。咁所以呢一個一路遺傳到依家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原始性咧都未甩嘅。咁所以我哋有冒險，我哋就知道嚟緊收穫就會好好啦。咁所以大家都好肯去冒險嘅。連博士，我有第二個問題要問你啦。咁當我食完垃圾之後咧，我使唔使催眠自己？我係冇去過依間餐廳同埋冇食過垃圾咧。因為我聽人講咧，即係好多人咧受過啲好大嘅刺激啊，會有啲咩創傷症後遺啊。即係我而家好擔心咧，就係我去又擔心。我去完又好擔心，我點樣可以將個陰影或者個創傷喺我生命裏邊攞走，而我會遺忘咗佢咧？如果唔係，即係我驚我突然間好似電影嗰啲橋段咧，突然間行過見到啲嘢咧，突然間發癲嘅，即係突然間啲經歷又翻嚟咁咧，以為自己唔記得咗，原來又嚟翻咧。好啦，有啲人咧食完之後咧，就可能真係會有啲問題嘅。我哋咧叫做 PTSD，叫創傷後壓力症候群。咁其實都唔係咩特別嘢嚟嘅。美國咧有500幾萬人嘅，每一年都會有呢個症嘅。但我有個問題喎，如果我食完之後我好中意，咁我會唔會有問題咧？當然係唔會啦，因為我哋食物咧有好多人唔同嘅一啲嘅感覺嘅。有啲人咧覺得榴蓮好臭，有啲人覺得榴蓮好香嘅。咁可能咁啱先咧，你對呢一啲嘅所謂嘅劣食嘅食物咧有特別嘅癖好，咁咪好咯，你可以揾多啲嘢食啦。連博士又有問題問啦。咁我呢個食垃圾嘅過程，咁我應該講俾我最親密嘅人聽，譬如屋企人啊、朋友啊、同事啊，同埋不過唔緊要啊，即係呢一個節目出街嘅時候，就全香港都知我食過垃圾嘅。咁我點樣尋求我嘅屋企人即係體諒同埋關懷咧？即係呢件事，即係佢哋會唔會唔理我嘅咧？首先咧，我哋要知道你所謂嘅劣食係咪真係劣食？係你屋企人覺得係劣食啊？定係你覺得係劣食？如果淨係你覺得係劣食，你屋企人覺得咧？咁佢哋覺得冇問題嘅喎，你食緊嘢啫。但如果你自己食完之後都覺得哇，自己真係頂唔住嘅，而影響到你同屋企人嘅關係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你就需要嚟見我啦。坊間而家好多咧所謂即係頭先我就簡稱食垃圾啦。咁但係即係喺網上邊就劣食啦，即係好似好聽啲啦，即係劣食咁。但係劣食咧，佢哋會組團嘅，
即係唔會一人獨食或者一人劣食嘅。即係好多時候可能係一班朋友情願係組隊咁樣，可能一班話我哋今日去劣食，我哋去食垃圾。咁一個心理上邊，如果因為一班人一齊參與，even嗰件事可能都係本身已經可能係唔係咁好噶啦，即係可能得到嘅經驗唔係咁好，即係因為食垃圾邊個會好啊？個心理係嘛？咁食完垃圾之後，大家多啲人分享或者多啲人一齊去組隊咧，係咪可以減低咗自己個內疚啊？自己嗰個所謂嘅心理壓力嘅咧？你應該話咧，如果成班人一齊嘅時候咧，可能佢有啲羊群嘅心理啦，又或者可能係一啲群眾嘅壓力，你唔去我唔同你玩嘅喎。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咧多咗人嘅時候咧，我哋嘅情緒咧會興奮啲嘅，咁產生嘅多巴胺又會多啲嘅。咁所以喺成個過程入邊咧，會令到我哋接收嘅信息大咗、放大咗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哇呢個旅程好好玩嘅，興奮咗添嘅。不如我最快捷嘅方法，你作為一個即係話即係心理學嘅權威啦，即係催眠學亦都首屈一指。不如催眠咗我算啦，咁我當冇去過，或者大家唔好俾條片我睇啦。即係嗱，有咩嘢就即係江湖料係嘛？江湖事江湖料就唔好再提啦。咁你譬如催眠我，咁有乜方法可以催眠到我？當我去咗，即係好似咧嗰啲睇戲咧，明明頭垃圾放落口咧，催眠咗我自己，我都以為係鮑魚咁，我食咗2件咧，係咪呢個方法會好啲咧？嗱，咁我哋可以好簡單嘅催眠咧，就係將譬如等於人哋減肥嗰啲咧，我哋都會用呢個方法嘅。將你嗰份壽司，你嚟緊劣食嗰件壽司，覺得好美味嘅，又或者令到佢冇乜特別味道嘅，咁我哋可以控制你嘅味蕾嘅感覺啦。可能我哋平時係講緊有食落去嘅時候，我會感覺到鹹啊甜啊，我哋冇晒呢啲感覺嘅，就係覺得係一個食物嚟嘅。聞落去嘅時候個味覺咧，亦都幫佢減低咗，唔係咁濃烈嘅。咁樣你食落去嘅時候咧，覺得好似好普通嘅壽司咁樣食。咁但係你真係唔刺激噶咯喎。咁係咪應該催眠到我餓啲咧？咁我食多啲。個節目又好啲嗱，何生我算係咁啦，真係我為咗節目真係好鬼真係撲心撲命啊！真係。我哋催眠咧可以控制你食個食量嘅，咁你想食多啲，我咪俾你食多啲咯。如果你話我想食少啲嘅，咁我控制你食2件就已經飽啦，咁都可以嘅喎。多謝晒連博士，聽完你呢番説話之後咧，即係我喺個心理同埋生理上邊咧，我已經有足夠嘅準備去食垃圾啦。咁我盡量會調整自己，做一個即係稱職食垃圾嘅人嘅嚇。咁我預備上路啦。咁多謝晒你，恭喜晒我。係，即係翻到嚟嘅話再飲茶。冇問題，係啦。翻到嚟跟住俾診金嚟啊。嗰度有人收嘅。係咪？即係幫我寫假紙啊。冇問題，2日。OK。不如而家開始咧。好。咁我唔使去啊嘛。後日生效。媽以前就教冇乜嘢都唔好立亂擺落口，但係為咗個節目咧，我而家咩都擺落口啦。我而家試下咩嚟先？呢個接受唔到呢個，呢個要我不過下邊好辣，外邊好甜，同埋上邊仲要係。我咬唔到，大佬好驚，咁耐嘅，哇唔好啦，我唔食啊，我打死我都唔食咩㗎，唔好啦，見到都真係接受唔到啦，但咩？我會買定啲止痛藥俾佢，希望佢食完如果有啲乜嘢唔舒服嘅時候，都會有呢包止痛藥。阿葉道嚟保重，有咩事 call 我，我會我睇到你，我會聽到你電話，係我會帶你去醫院。幾得意啊！咩人食乜嘢啦？應該咁講係嘛？係咯，你即係明知嗰樣嘢係劣，你都放佢落口嘅，真係好大膽咯！我係覺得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好似去食壽司嗰個三文魚咁薄嘅，大家留意下個橙色真係好。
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加幾粒糖，然後擺啲白飯。大佬點咬啊？又要嚼飯，又要嚼粒糖，呢個接受唔到呢個，呢個要睇我唔得，呢個接受唔到。呢個係咩嚟㗎？呢個唔知咩。但問題係壽司其實應該嗰個好得意喎，呢度嘅壽司咧要試下喎，佢個白飯咧全部都係方形嘅喎，長方形嘅喎。我哋食開壽司咧，如果用手鏈咧，應該係會比較圓形啲嘅喎。師傅係用手鏈啦，抑或係機器定點啦？即係我哋食壽司咧，應該上邊嗰塊餡啊，係應該包晒個壽司嘅白飯噶嘛。啊，好明顯咧，佢哋好多空間嘅其實係包唔晒嘅，同埋又係好犀利嘅，佢哋嘅刀工係真係好好㗎，啲橫切面幾薄。好啦，即係食飯，其實咧主菜係食飯，嗰塊餡咧係送俾你嘅啫，即係喺度嚟食飯一流，一定飽。咁我又食一食啦，我開始麻木咗啦已經。我擺咗落口之後咧，其實我就係嚼咗啲飯啫，我唔覺有嗰塊嘢嘅其實，因為好快已經消化咗，風一樣。老實講，我又唔想即係污毀人哋，呢啲擺明係劇組做出嚟㗎。劇組做出嚟嘅，即係你係考驗我啫，唔係。加計啦，我記住呢個朱古力水。佢哋係考驗我啫，就唔關間鋪頭事嘅喂。同埋我係咪得罪你哋啫？其實冇啲咁嘅，都仲有好多集要拍啊！大家同埋我以為我冇我好似有萬歲過你哋嘅喎。計啦，仲計啦！你有冇搞錯你？唔係係夾都夾唔到啊，大佬！食邊個先啊？夾唔到啊，大佬！算啦，好冇？睇咗當食咗啦。冇啦。食咗當去咗。上層係朱古力，下層仍然係好凍嘅冷飯，又甜又鹹，會生飛滋喎咁樣食。但係如果唔係唔得喎又，如果中意食甜嘢，咪當甜品咯，都 OK 啊。係啲飯真係太凍，可唔可以熱啲啊啲飯？我試過最難食嘅餐廳我試過，其實因為我唔係好食海鮮嘅，因為咧我怕腥嘅，咁咧所以咧有一次去餐廳食咧，叫嗰啲海鮮真係好腥得好緊要嘅時候咧，我真係即刻嘔咯。最難食嘅餐廳啊！我其實覺得我自己就乜都擺得落肚嘅，但係我最重要就係衞生咯。我試過食嘅餐廳係炒飯入邊係有小強先生喺入邊，即係呢樣我忍受唔到㗎咯。咁當然有啦，咁啊不過我盡力去忘記呢啲咁嘅經歷嘅，咁啊不過咧老實嚟講，咁我就感謝主就唔係好多經驗，係喺個餐廳度食咗啲好難食嘅嘢，不過唔滿意嘅都試過，不過好難食就未試過。我試過我記得喺 Sydney， 我試過喺 Sydney 食一啲中餐嘅湯麵，哇！簡直係難食到咧，我真係我冇去講出嚟，但係我食完我冇，即係我係食咗幾啖，我覺得好難食，我係將個筷子打咗個交叉個碗度，跟住走咗去咯。即係我想話俾佢聽，你碗嘢太難食。最難食咪即係你咪即係話我咯，係咯，係嘛？應該係咁樣啦，都啃咗好多年啦。好啦，俾花肥仔食先嘛。平時咧，我好中意食鰻魚壽司嘅，即係食真鰻魚，即係食壽司咧都係必揀嘅。但我真係好少見到塊鰻魚咁薄咯，真係。即係嗱，好明顯嘅，我哋平時食鰻魚壽司咧係唔會有呢個紫菜嘅。你知唔知點解會有紫菜啊？因為佢太薄啦，風吹到吹得起。分分鐘你如果冇條紫菜綁一綁佢咧，係真係跌咗都唔知嘅。所以就有個新嘅設計咧，就攞個紫菜綁住個好薄嘅鰻魚片。呢個係鰻魚片啊，唔係鰻魚壽司。
食咧係 Freddy 嘅嗰個味道。我為佢買咗好多嗰啲5毫子包嗰啲咧，然後搣咗擺落去嘅。係 Freddy 係嗰個鰻魚嚟嘅，我好認得，我好 friend 啊！嗱，呢個係我哋你哋自創㗎，唔關呢度事㗎。係點解會自創埋啲嘢？阿 PA 阿樂係咪玩我咧？你仲有帶咗幾多？呢個就係呢度嘅名菜嚟嘅，應該。呢個名菜，因為咧你睇，大部分都係綠色碟，呢個橙色碟咧應該係高級啲嘅、貴啲嘅。咁但係呢個咧好明顯睇到啦，就係一個 fusion 嚟嘅，因為佢將我哋譬如去台灣啊，啲豬肉鬆咧擺落啲粥度食嘅豬肉鬆咧擺咗喺壽司，咁好明顯呢個係一個。呢個豬肉鬆5分鐘，點解要擺佢？我唔激動，好激自我啊！真係生命誠可貴，生命誠可貴。冷靜啲，冷靜啲，飲啖茶先，飲啖茶。哇！因為咧，豬肉鬆本身係一個好乾爭爭嘅物體。你再擺落啲白飯又係好乾爭爭，又係乾爭爭，我覺得我成個口一啖水都冇個感覺，同埋好容易逐親，即係呢個係接受唔到呢個。你兩種糖嘅大細係唔同嘅喎。Fusion 啦。嗱，我為咗效果，我就點芥辣俾你睇。其實有作用。問你驚未？太甜啦。嗱，我點個芥辣再食呢個糖。嗱，呢個都係呢度有，呢度唔係呢度有嘅，係劇組做出嚟㗎嚇，真係唔係呢度有㗎，呢度唔會做啲咁嘅嘢嘅我估。呢個好明顯就係童年回憶啦，上面就係我哋又係小食部嘅音物老母麵，係啊。呢個？係啊，哇唔好啦，我唔食啊，我打死我都唔食咩嚟㗎？啫喱啊！哇，唔好啦，夠啦！我feel到我要去排急症，唔好啦，見到都真係接受唔到啊！但咩？好啦，我就食完今次嘅劣食嘅經驗。
我已經行樓梯嘅時候已經 feel 到有啲肚痛啦，都接受到嘅，即係只不過因為可能呢幾年都食開好嘢，好少食翻呢啲係嘛，啲味道有啲唔同，咁就即係當然亦都要講翻句公道説話啦。咁有啲壽司其實就有啲比較有特色嘅壽司都係我哋自己劇組佢哋整蠱我嘅啫。咁呢度食到嘅口味上面都係個白飯啦。我覺得如果真係要評價呢間壽司鋪就係點解啲白飯會咁乾真真，同埋點解咁係個白飯係奇怪啲嘅係。你話我係唔介意塊三文魚有幾薄啊？隻蝦係俾貨車剪過之後得翻一塊啊！咁但係我諗壽司個飯好緊要咯。呢個個飯係有啲挑剔嘅，真係奇特嘅真係。所以如果大家想食下啲有特別口味嘅白飯，可以嚟呢間壽司試下啦。咁我而家希望睇下仲有冇時間睇到急症，咁就希望有醫生紙嘅話，聽日可以 cam 翻啲假啦。動漫電玩展梗係要睇動漫同埋電玩㗎啦，即係 Lemo 呢啲。其實我對呢兩樣嘢都麻麻地。我哋都係想為觀眾帶嚟唔同角度嘅。咁咪去咯，我冇乜所謂啊。係啊，哇，好多人喎，真係。好靚啊！我依睇啊！哇，勁啊！好開心啊！着美少女嘅衫。你人生有冇買過呢啲衫啊？咁普通有好實有，但係唔係呢啲咯。嗰自拍咪可唔可以自拍一張先啊？有想影啊！GG 咯喎！其實我打機咧好差嘅，乜都唔得，所以大家可以可以睇下有幾差。